你以為只係食錯一餐飯，其實可能喺度慢慢縮短你嘅壽命。三高最怕嘅就係隱藏咗日常嘅飲食陷阱，你日日都踩緊。好多朋友同我講嘅，明明冇乜唔舒服，點解體檢報告話我血壓高、血糖高、血脂又高？就好似住我樓下嘅陳生，平時最中意鹹魚送飯、油炸鬼做早餐，夜晚仲要飲2杯啤酒先瞓得到。結果上個月突然頭暈腳軟，入咗醫院先發現三高問題已經好嚴重。佢同我講啦，早知就唔好為咗一時口福，搞到而家要戒口又食藥啦。其實三高唔係突然出現嘅，而係日積月累嘅飲食習慣造成。高鹽食物咧，好似鹹魚，會令到血壓飆升，血管長期受壓咧，就好似一個不斷充氣嘅氣球，好易爆血管。高糖食物例如蛋糕、汽水，會令啲血糖好似過山車咁上上落落，加重胰島素負擔。高脂食物包括油炸食品、動物內臟，會令到血脂積聚，血管慢慢變窄，增加中風風險。高嘌呤食物好似海鮮、老火湯，容易引發痛風，令到關節又紅又腫又痛。酒精更加會干擾藥物代謝，等於食咗藥都白食。不過唔使擔心，只要跟住我呢個3低1減多樣化飲食法則，就可以有效控制三高。低鹽飲食，改用薑、蔥、蒜調味代替鹽。低糖選擇，戒含糖飲料，改飲檸檬水或者係淡綠茶，食水果代替甜品，每日1份拳頭大細嘅水果。低脂烹調咧，多用蒸、煮代替煎炸，食瘦肉去皮，雞肉去皮之後咧，脂肪減少50%，多樣化搭配，每日至少食12種食物，每週要食25種以上，少精細多粗糧，少肥膩多蔬菜，少紅肉多魚肉。記住啦，健康嘅飲食唔係限制，而係一種更聰明嘅選擇。由今日開始咧，改變一餐飯咧，可能咧就係為未來嘅健康咧多存咗一份保障嘅。你嘅身體咧值得更好嘅對待。